創新科技呢兩隻字，我諗大家唔陌生啦。咁啊，相關有好多連帶嘅即係一啲關聯詞，譬如頭先年輕人都有講到電子競技、智慧城市等等嘅。今日我哋好多討論嘅範圍咧，我哋今日好希望咧邀請我哋重量級嘅嘉賓咧上台同我哋分享。喺呢個時候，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創新及科技局局長楊偉雄先生同埋我哋嘅青年代表上台。歡迎曬局長，咁啊，亦都歡迎我哋台上嘅三位青年朋友，有 Daniel、Kelvin 同埋 Carry。咁咧，啱啱都做咗個開場白啦，即係創新及科技咧，好闊嘅題目。頭先問台下嘅中學生，雖然大家讀書都好忙，但係都有關心。以前叫打機，而家就叫電子競技。咁啊，帶住咗電競咧，仲有好多嘅題目嘅 ，smart city 啊，人工智能等等。局長可唔可以就住創新科技開始嘅時候用幾分鐘幫我哋點一點題？嚟緊有啲乜嘢政府係會推動嘅咧？多謝啊！首先歡迎大家嚟呢度，我好高興同咁多青年人一齊。啊，我次次見到咁多青年人咧，我自己都覺得年輕咗好多啊！呢啲係好緊要嘅。大家都知道近嚟咧創科個成立咗三年啦，咁樣啊，我可以好高興同大家講咧，其實香港咧，在創科方面的進步是非常之好的。這件事情除了我們的創科初創企業的數字是比較差不多三四年前增加了一倍有突，還有我們的集資的能力也都是比較四年前超出了差不多六倍。這件事情我都有些數據的，不過首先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這些都是好消息。不過我覺得最重要大家有覺得擁抱科技咧係一個大勢所趨嘅，啊，咁啊，因為依家咧今時今日咧，創科係滲透咗各行各業 ，OK， 就算傳統嘅產業咧都有結合科技咧，先可以提升到效率，有競爭力 ，OK。但係香港咧，我哋係一個屬於叫做比較商業化嘅社會嚟嘅，咁樣咁多年嚟咧，我哋因為咧香港人好叻，揾快錢好易，咁啊，所以令到我哋嘅創科咧係被忽略咗啊，咁樣。不過咧，過去三年咧，我哋政府方面積極推動之下咧，我哋希望咧以科技咧幫助香港升級轉型，同埋咧提升我哋嘅競爭力同效率，同埋最主要咧，科技可以幫我哋發展新嘅經濟，同埋令到我哋經濟咧更加多元化。因為香港本身咧依家係一個服務性嘅經濟體，我哋希望咧，我哋去將佢轉成一個叫做智慧型嘅，或者係靠嗰個 knowledge 啊，即係唔知啱唔啱講咧，嚟推動嗰個社會經濟社會嘅發展。咁啊，年輕人嚟講咧，其實咧，我覺得咧，我自己都有個仔25歲。咁啊，我知道咧，你哋做一個年輕人咧，你哋比較中意做自己中意啲嘢，同埋亦都咧好熱心咧，係希望對社會有啲貢獻。其實創科是一個不錯的選擇 ，OK。我亦都希望很多家長咧，去鼓勵自己的子女咧，追求嗰個創科的夢想嚟嘅 ，OK。就算你不打算投身創科咧，你多啲接觸嗰啲我哋叫做 STEM 啊 ，Science、Technology、Engineering、Mathematics 呢個項目咧，我相信咧有助於提升你自己的解難嘅能力。同埋咧，你嘅邏輯嘅思維，大家都明白嚇。啊，呢樣嘢好緊要。但係依家今時今日咧，各行各業都需要運用科技資訊嚟改善我哋嘅營運同個服務。咁啊，我唔講太多，一陣啊好多問題都會問關於政府推出咩嘢，我會解釋一下。但係我希望咧，同大家講一下咧，政府係有呢個決心啊，嚟用創科嚟提升香港嘅競爭力。咁我哋亦都希望咧，大家都了解到最近習主席講一樣嘢，佢話青年興則國家興，同埋青年強則國家強。咁啊呢樣嘢咧，我相信特區政府咧都係諗法都係一致嘅。我哋希望咧，你哋下一代可以更加有希望，更加有空間發展。但係呢樣嘢咧係靠創科咧係非常之緊要嘅。好，多謝曬局長，俾掌聲局長好嗎？係啦。政府有決心去到做好，青年人咧多啲接觸，俾自己多一個選擇嚇。好，咁啊台上亦都坐咗我哋三位嘅青年代表啦。不如我先邀請 Daniel 嚟自我哋創研庫嘅青年朋友，都講一講佢嘅一啲嘅觀察同埋問題啊。
局長你好啊 ，Daniel。咁啊，嚟自香港青年協會青年創業庫嘅。但係之前咧，呢個智庫咧做咗個研究，就係發現咧，我哋喺一個青年人裏邊，喺個智慧城市應用嗰度咧，其實對於佢嘅概念啦，或者嘅定義咧，相對係比較模糊嘅。咁但係與此同時，我哋都見到嚟緊幾年咧，其實我哋香港嘅創新發展咧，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發展，就係、是、我哋有一個5G嘅網絡。透過呢個5G嘅網絡，無論有車聯網啦、物聯網啦、一啲智能家居、智慧城市好多唔同方面咧，其實對我哋嘅生活都有好大嘅改變。想睇下局長咧，依方面可以點樣令到推動到我哋民間認識多啲呢啲智慧城市、創新科技喺生活裏邊嘅應用，令到我哋可以更加更進一步去邁向一個智慧城市咧？多謝。係，好，局長。多謝你個問題。首先咧，我想大家講5G、6G 或者4G都好咧。呢、这個只不過係科技一種，咁啊，如果咧呢啲年輕人咧繼續睇落去咧，係不係將來咧，可能你接觸係7G、8G 都有。5G 呢樣嘢咧係一個比較新穎嘅科技，無線科技嚟嘅，佢傳輸嘅速度咧係快過 4G 好多。咁啊，只不過咧，我而家同大家講咧，其實香港咧現時嚟講咧，大家可能聽過 4.5G。其實而家 4.5G 嘅速度咧，已經好貼住 5G 嘅速度啦，已經做到呢樣嘢。至於 5G 咧，將來點樣發展呢？第一樣嘢，佢係個新嘅頻譜，主要係個低頻譜，即係叫做 3.5G 嘅 3.5GHz， 另外一個叫做差唔多26至28GHz 比較高頻兩個頻譜。呢兩個頻譜方面咧，一個咧係用嚟咧係做嗰個近距離嘅嗰、那個。通訊嘅，另外一個咧係用嚟做長距離嘅。咁呢兩方面咧，香港我相信咧都會好快可以發展到。最近可能大家都聽到有啲關於衛星通訊啲嘢，其實呢樣嘢我覺得大家唔使太擔心，因為點解咧？呢個問題咧係可以用科技解決嘅。OK， 當然啦，大家對呢樣嘢冇啲意見，但係我覺得咧呢樣嘢係絕對冇問題，因為以前4G 嘅頻譜咧，亦都好多時接觸到碰到其他嘅頻譜，亦大家而家用開 4G 咧，都覺得冇咩問題啊，其實好好用嘅啊。但係 3G 去到 4G 係好大嘅分別。咁啊，智慧城市方面咧，係好需要 5G 嘅，因為 5G 咧係用一個技術叫做物聯網啊，因為佢大家所有啲物聯網啲嗰啲器件咧，都係經過個 5G 去串聯埋一齊。咁啊，係經過大家都聽過大數據啦、人工智能啊呢方面嘅科技咧，可以令到咧信息可以更加快速地得到大家嘅分享，更加快速咧可以表達嗰啲，可以將嗰啲資訊咧可以傳達俾我哋知道，即係我哋叫做即時知道某啲嘢啊。智慧城市咧發展都係靠咁樣，咁啊，我希望咧大家咧都唔一定話要諗到，即係話呢個科技香港可唔可以接受到？我認為香港咧嚟講咧，我哋無論係兩 G、三 G、四 G 都做得好成功，甚至而家4.5G都好成功，我相信5G都會好成功。智慧城市咧，除咗政府需要智慧之外咧，我哋都需要特靠大家所有市民都係參與，先可以將呢個智慧城市做得更加好。首先答咁多。好，唔該局長。跟住咧，想請Carrie 嚇，從一個青年創業家嘅角度，又講講佢一啲嘅觀察啊。好，局長你好，我係 Carrie 啊。咁我係香港本地嘅青年創業家啦。咁我係本身係做一個金融科技嘅。咁我諗我哋而家目前創業家喺香港遇到最大嘅問題咧，其實就係融資困難。我相信喺我哋好多同伴入邊咧，其實都非常之難揾到一啲嘅投資者啦，可以去俾佢一啲可以令到staff 可以繼續去維持到落去嘅資金。咁所以我想睇下局長有冇啲政策可以令到成個香港嘅創投氣氛可以更加熾烈，或者可以幫到更加 staff 可以更加去持續咁去發展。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關於我自己本身遇到個困難嚟嘅。咁因為咧，我本身做金融科技，咁其實咧，其實好科技好需要係應用喺唔同嘅行業裏邊去結合一齊嘅。咁其實本身譬如我哋香港作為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咁多年，其實好有條件可以發展 fintech 嘅。咁但係香港有一個難題就係其實
銀行業界其實比較保守，金融業界啲監管條例各方面比較保守，咁令到其實我哋想將科技應用喺金融行業入邊咧，其實比較困難嘅。咁想睇下局長有冇一啲嘅未來政策可以幫助到我哋推動金融業同埋科技可以結合，更加可以開創更加多嘅金融科技嘅巨係啦獨角獸出嚟。多謝局長。多謝你個問題。首先咧，關於資金金跌。資金方面的問題，我剛剛講了一個數據，就是說其實我現在給一個比較真正的數據給你，就是實際的數據。融資呢，是這幾年來呢，是以倍數增長。2017年呢，初創企業的總融資額呢，是接近90億。跟14年比較呢，是升了6倍。這件事我想跟大家說，這個是很明顯的改進。但是呢，並不代表我們現在滿足了。因為錢是越多越好，但我們現在做什麼呢？我們希望可以引進一些我們叫做 smart money， 因為很多創意的人，他除了錢之外，他還需要智慧，有些幫助，幫他怎樣將這個公司發展得更快，發展得更好。這個呢，需要一些叫做有經驗的風險投資基金來幫他。咁呢樣嘢咧，政府咧係大家都可能聽到咧，即係聽聞過，即係話我哋其實最近咧，啱啱開始咗幾個月前咧，一個叫創科創投基金，呢個政府咧係同嗰個風險投資基金咧係拍檔，即係佢哋投$2，政府嘅$1，咁啊希望將呢啲資金去幫助我哋嘅本地嘅初創企業咧嚟快速嘅增長。其實我哋而家所focus on 啲嘢咧，係嗰個 A 輪。A 輪嘅意思即係嗰個企業咧成長最快嘅嗰個時段。咁我哋希望喺呢方面幫到佢。至於其他方面咧，譬如話你去到 B 輪、C 輪、D 輪之後，其實香港係大把資金。最主要你要經過呢個 A 輪嘅洗禮咧，先可以去到 B、C、D， 咁啊可以攞到香港更加多嘅資金。所以喺呢方面咧，我哋會更加落啲功夫。另外咧，關於初創嗰啲資金咧，我哋亦都會咧希望咧更加因為香港嘅初創企業咧個數字越嚟越多咧，去吸引到更加多投資者咧，去幫啲企業係開始嘅階段咧係有啲資金。第二個頭先 Carrie 都有問到嘅問題就係話香港在金融銀行發展嗰度係過往很成功 ，FinTech 我哋有 idea， 但係會不會銀行業的保守令到兩者夾唔到呢？其實香港咧金融科技咧最把炮的地方，即係我哋嘅信用誠信。咁啊，誠信呢樣嘢往往咧係需要比較保守啲方式嚟處理嘅，所以咧我哋必須係兩方面取得平衡先得。OK， 可能嗰啲有啲人覺得香港太保守，其實香港嚟講咧。你而家睇下我哋而家最近嗰啲 IPO 嘅市場話，你冇生意下都去上市，你冇賺錢都去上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進取嘅方式啦。當然我哋唔係第一個做嘅，甚至同股唔同權，我哋都已經得啦。可能香港咧喺呢方面比較慢少少，但係咧最重要咧，我哋要保持到香港嘅金融市場咧有誠信呢樣嘢。呢個係最值錢的嘢 ，OK？ 我希望大家了解呢樣，所以呢樣嘢需要一個平衡點嚟嘅。好 ，OK。咁啊，嚟緊要靠智慧嘅年輕人咧，急起直追啦。好，最後請阿 Kelvin 又講你嘅提問好嗎？好，局長你好，咁多位台下朋友你好。咁我叫 Kelvin， 咁我係代表香港青年創業家總商會嘅。咁我哋個會其實就係俾啲18-45歲本地嘅年輕人。創業之後加入咗我哋個會，希望就係幫助佢哋嘅。咁我哋個會就亦都有唔少朋友從事創新科技。咁今次難得同局長見面咧，我都問咗佢哋有咩問題想問。咁啊，主要就有兩條問題啦。第一就係即係喺局長嗰個 blog 網址都提過，香港其實就近期就誕生咗兩隻獨角獸啦，其中一隻就係 GoGoWang。咁其實佢哋想問香港究竟有啲乜嘢條件令到？大家仲可以誕生多幾隻獨角獸咧，因為大家做生意其實都係想成功嘅啫。咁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好多從事創新科技初創嘅朋友咧，佢哋遇到嘅問題係咩咧？佢哋喺請人方面咧，香港其實佢哋發覺可能有啲 AI 啊、robotics 啊或者其他方面嘅人才咧比較缺乏。咁但係喺佢哋想招募一啲海外嘅人士嗰陣時候咧，
他們拿工作簽證有困難，因為香港的工作簽證就要經入境處，而入境處其中有一個 factor 考慮就是那間公司的規模，但是通常你叫得初創的規模就當然是小了，咁呢個佢哋就變咗喺攞 visa 嗰度有難題啦。第二就係唔好講話請人，佢哋甚至乎有啲係海外或者係內地嘅 partner， 即係大家係合作夥伴嚟嘅，大家係股東嚟嘅，想嚟到香港間公司一齊工作，都遇到呢個困難啦。咁亦都知道創新科技局喺早排咧就開咗一個叫做科技人才入境計劃嘅，咁啊應該嗰陣時就六月嘅事。咁亦都係一個三年嘅先導計劃啦，就俾科學園同埋呢個數碼港嘅朋友參與嘅。咁我啲會友就想問啦，三年嘅先導計劃，即係會唔會係三年之後先睇到個成效再修正咧？咁變咗會唔會有啲唔喺Cyberport、唔喺Science Park 嘅朋友參與唔到咧？同埋究竟局長喺呢一方面喺六月之後究竟有冇咩更新喺人才計劃方面咧？唔該曬。Okay.多謝你兩個問題。首先我答一答，香港兩隻獨角獸是2017年誕生的，咁啊係2017年根據 Deloitte 嘅報告咧 ，Deloitte 係一個好出名嘅 accounting firm 啊，大家都知道。法國有兩隻獨角獸，日本一隻，新加坡兩隻，2017年。咁啊香港嚟講有兩隻，我哋叫做 OK 啦嚇，即係當然可以更加好啲。咁啊，我想大家知道，即係話香港其實咧。你冇睇睇香港，香港係得嘅，真係得嘅。咁啊，而家目前嚟講咧，你話點樣可以多啲獨角獸咧？咁我有幾點同大家分享。第一，我覺得香港成個創科嘅生態系統一路 improve 緊，一路好好多嚇。我啱啱都講咗譬如話我哋嘅初創企業嘅融資咧係升咗六倍，即係比較三年前。OK， 咁樣另外一方面咧，我哋依家咧2017年的初創企業總共是2229間，這是創科的初創，跟2014年增加了一倍。我想跟大家分享，這2000多間之中，有三成的初創企業是外來的人創出來的，所以代表很多已經是香港以外的人，包括以色列，包括法國，包括奧地利的人，那些創業家來到香港創呢啲企業，當然同本地啲人一齊合作。OK， 咁啊，其實呢個係即係香港嘅優勢嚟嘅，我覺得係國際化。OK， 如果你去咧第二度，冇咁一個三成係海外嚟啲人，或者外地嚟啲人去初創。咁啊，呢樣嘢令得我覺得鼓舞。咁啊，呢啲人係咪點樣攞到工作簽證咧？我諗佢都攞到。咁啊，不過我都講翻你啱啱講嗰啲嘢，嗰啲科技人才入境計劃咧，係我哋諗出嚟一個 fast track， 即係用個快速嘅方式。嚟令到呢個申請咧更加易，兩方面。第一方面，我哋唔係一個個嚟，我俾個 quota 俾你，你話俾佢知你需要多人，你呢個商業計劃可以做到。咁啊，我哋順利之後咧，又即係通常科技園啦，同數碼港嘅企業咧，我哋比較熟，即係由創科局嚟同你出面，同嗰個 immigration 講，咁啊可以令到你更加快攞到呢個名額簽證。Working visa， OK， 咁啊呢樣嘢咧，我哋實行咗約摸仲未夠四個月咧，總共有175個申請，咁啊150個已經批咗，我哋批到都好快，咁我哋希望咧大家再接再厲。至於你話三年嘅先導計劃咧，我哋打算都係短過三年之後 review 佢，我嘅計劃即係應當唔會超過18個月，我哋會 review 佢噶啦，會睇睇佢呢個效能點樣。至於你話啊，而家好似限在於 Cyberport 同 Science Park 好似唔係幾好，其實你要加入 Cyberport 同 Science Park 係好易嘅。OK， 我啱啱講咗係，譬如話你有啲offsite incubator 啊嗰啲嘢，其實呢樣嘢咧最主要咧，我哋希望咧你個企業咧，你個初創企業咧，去令到我哋咧好了解你，咁啊我哋咪同你。即係唔係講 guarantee 啊？即係話同你噏隻頭出嚟就話，你得嘅，你係需要呢個名額，咁啊同你盡快攞到呢個 quota。咁啊，至於將來係咪做到 beyond Cyberport 或者係 Cyberport 同數碼科學園之外嘅嗰個公司咧，我相信個可能性都好大。只不過等我哋行順咗之後咧，我哋希望盡快咧去將佢優化佢。明白，拭目以待。咁啊，局長都講咗啦，會少過三年嘅嚇，留意啦。OK， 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開放即係呢個互動嘅時間咧，到台下嘅青年朋友，咁啊，
任何人嚇，無論你係舉左手定係右手咧，舉直手咧，我哋嘅同事咧就會係遞個麥俾你哋啦。有問題或者係意見嘅同學，可唔可以舉直隻手啊 ？OK， 嗱，我見到嗱，不如就嗰邊嗰位男同學開始，跟住前排女同學，跟住後尾嗰位，我哋連續問三條嘅問題嚇，企起身 OK 啦，係啦，著西裝呢位男同學，同事麻煩第一遞個麥俾同學仔嚇，介紹你嘅名嚇。然後就提問啦，或者提出觀點。你好，我係 Silva 啦。咁而家讀緊大學，一個大學生嚟嘅。咁咧，我就有兩條問題。第一條咧，就想從一個，一條問題喺大學生方面嘅角度。咁我自己或者身邊嘅朋友都好咧，都開始慢慢見到越嚟越多嘅人咧係會嘗試創科啦，或者去申請一啲嘅funding。咁但係我哋通常嘅渠道一咧就係透過 Silva 嘅 CCMF 啦，去10万蚊。咁但係第二方面咧，我哋都希望。學校咧，或者同政府之間有啲合作，可以幫助一個學生，無論從資源啦，或者一啲嘅 press release 啊，或者 mentor 方面咧，唔同去達成一個startup 嘅實踐出嚟。咁就想問創科局會唔會有啲政策或者嚟緊嘅策略，會同學校有多啲嘅交流，令到成個生態培育大學生創業家呢個生態會更加蓬勃咧？嗯 ，OK， 好，跟住台下有另一位女同學前面嘅，剛才係咪啊？好，企起身，係啦，好，好。楊局長你好，我嚟自培橋孫嘅侯思齊啦。咁我就留意到近日咧，創新科技局就投放咗大量資源喺好多專業嘅部門或者特定嘅目標上面啦。但係其實咧，創新科技喺民間上面都係可以發掘到嘅。咁其實就例如現今咧，深圳咧都投放咗好多嘅資源俾民間進行科研啦。咁有冇諗過其實喺民間範疇呢方面咧，有啲乜嘢具體嘅計劃咧，可以增加大眾對科研呢方面嘅參與度咧？唔該曬。好，唔該曬思齊啊！呢個創科高手在民間。好，最後後面都有另一位女同學係咪啊？剛才好，企起身啦，係啦，我哋嗰個麥好快傳到你度。咪牌向外啊！係，局長你好啦。咁我係嚟自加密主恩中學嘅麥曉晴啦。咁我就知道香港政府咧喺今年就提出咗呢個科技人才先導計劃啦。咁喺計劃入邊其實就表明咗咧呢個人數嘅上限咧係1000人噶嘛，呢個首輪嘅輸入嗰個人數嘅年度。但係咧其實亦都有資料顯示到啦，依家喺香港咧內地人員嘅比例咧已經係香港人員嘅比例嘅接近2倍之多啦。咁請問香港政府可以點樣確保到呢個香港科技人員將來嘅出路同埋發展可以得到保障咧？唔該。好，唔該曬曉晴。三個問題請局長一併回應。好啊，我逐個逐個答，快問快答。第一件事咧，如果你查一查我哋創新科技處嘅網頁咧。我哋有超過12個唔同嘅分喺嗰度，其中一個分叫 TSSSU， 呢個係專係幫大學生初創。呢個分咧，我相信至今為止已經派咗超過1000億元啦，係幫助好多間 startup 噶啦，大學嘅。啊，咁啊，我鼓勵你 check 下，因為間間大學都有份。OK， 第二個問題係關於深圳民即係民間。嗰啲創科嗰啲 incentive， 咁我想俾大家兩個例子。第一個例子咧，我哋有一個叫做創科生活基金，啊，專係咧係針對嗰個市民生活個改善而做嘅創科基金。啊，呢樣嘢咧，都 vet 咗好多個 project， 希望咧係不久嘅將來咧有啲成果可以俾大家分享下。OK， 咁啊，另一方面咧，我哋亦都咧集中幫啲中小企，因為我哋香港咧中小企特別多嚇，所以民間嚟講咧，中小企咧係需要幫手嘅。咁啊，我哋咧都幫佢一個 program 叫科技券。咁啊，呢樣嘢咧即係話。我哋以配對嘅方式，即係政府出2蚊，你出1蚊，最高30万，即係總數啊。咁啊，政府即係出20万，你出10万，去幫你用科技嚟升級啊，你自己嘅事業啊。咁啊，呢樣嘢咧其實好踴躍。咁啊，依家至今為止咧，我哋都派咗成，我如果冇記錯几千万啊。嚇，咁樣對唔住啲數字一路增加嘅。咁啊，呢個係非常鼓舞嘅。我哋希望鼓勵好多人，如果你中小企盡量申請啊，呢個嘢嗰個 success rate 都幾高嘅嚇。咁啊至於你啱啱提嗰1000個上限咧，其實呢個數字咧係根據我哋嗰陣做調研嘅時候咧，問咗啲企業
啊，即係數碼港圖科學園嘅企業，呢個數字係咁樣得出嚟嘅。但係我哋打算咧，如果唔打算即係1000個限死佢，而係如果真係我哋 vet 到差唔多800-800個嘅時候，我哋諗住即刻要增加呢個上限。OK， 同埋咧，我哋係一個公平、公開、公正嘅方式，即係我哋唔會話針對幫啲內地或者某個國家啲人，我哋係用公平咁去處理呢單嘢。咁我相信咧大家都唔使擔心。同埋咧，我哋有啲博士專才庫啊，嗰啲 intern 嘅 program 係專係幫本地嘅，本地嘅嗰個科技人才啊。呢單嘢咧，我哋係政府直情出資啊協助佢哋，好似一個博士後的人才，如果企業請他，我們可以每個月給他達到32000元的津貼，還有去到兩年，這個是本地的。好，謝謝局長。好，台下的青年朋友等一陣，因為我收到一些網上的問題，都想請局長去到回應。網上的青年朋友 Gigi 他就問，政府對於促進青年人在創科方面，特別是創科的交流上高，有沒有一些想法呢？粵港澳大灣區的發展，9+2不同的城市，對香港來說在創科方面又有沒有一些新的機遇？這個是 Gigi 的提問。B 呢，另一位青年朋友 B 呢，他就問了，科技發展固然好，但也有一些關於 security， 即是保安的問題、私隱的問題呢，可能都要留意，即他亦都問政府有冇一啲工作，既喺保障科技創新發展，但係咧嗰個私人嘅資料啊，或者係安全嗰個保護咧，亦都可以係同步發展嚇。兩條問題，請局長回應。好，我分開嚟答。首先交流方面，大家最近應該都聽到咧，我哋嗰個民政事務局咧，都同9+2嘅城市咧一路接觸。咁樣咧，希望可以喺內地咧發展嗰啲青年創意基地。咁啊，而家第一步，我據我所知已經係深圳揾到三個地方。咁啊，都係鼓勵我哋嘅本地嘅即係青年人咧，去到深圳啊或者大灣區嗰度咧，闖下天下啊，咁樣學下啲嘢。咁啊，呢啲咧都有啲資金配對啦。譬如話，我哋嘅青年發展基金都會有資金配對嘅。呢樣嘢係促進交流。另外一個很值得提的事，就是話最近咧，即係好多青年嘅嗰個團咧，去到內地，同不同的大學啦、企業啦，包括我哋嘅中科院啊，都有嗰啲訪問啊、學習啊咁樣。最近我自己同特首都去到中科院，見到我哋有22個嗰個千，即係香港本地嘅香港人，係中科院咧，係學到即係同國家最尖端嘅科研機構咧，係嗰度學習到。咁啊，呢樣嘢我相信都有啲鼓舞。而且中科院而家同啱啱上個星期同特首講幾日前咧，即係話我哋希望將呢個數字增加倍增，即係我希望咧呢樣一路增加落去咧，係俾多啲機會俾我哋嘅香港嘅青年咧去到內地。嗱，除咗呢個之外咧，大家都亦都可能聽到數碼港組織嗰啲青年團咧，即係創業團咧，去到美國。呢啲去到譬如話 Stanford Business School 啊，即係 University of Chicago 呢啲尖端嘅學府咧，去同佢哋當地嘅嗰個初創企業同埋同當地嘅學者交流，嗱呢樣嘢咧都值得咧大家睇睇，因為呢個都會一路會，我相信咧數碼港咧會一路慢慢增加呢個名額嘅。私隱嘅問題咧，大家都知道，當你嘅數據咧越嚟越公開嘅時候咧，始終咧係有啲，即係個少少風險嚟嘅啊，咁樣其實呢樣嘢咧係一個好唔簡單嘅問題，呢個係一個全方面嘅問題。大家亦都係最近新聞中睇到某啲大嘅企業啦 ，F 字頭嘅，咁啊都面對呢個問題。OK， 所以我哋唯一可以做即係點樣？首先我哋要建立自己好嘅道德標準啊，呢樣嘢好緊要。凡係你做一個初創企業，即係 make sure 你自己咧可以有很高的嗰個道德，即係話你唔可以即係隨便將其他人嘅資料咧公開出去，或者賣出去啊，或者利用其他資料。呢個第二樣嘢咧，我哋希望大家一定要協助，因為保障私隱咧唔係一個單方面嘅嘢，大家一齊先可以保障到私隱。OK， 咁希望咧我哋將來有啲新嘅科技咧，譬如話而家我哋政特區政府將來推嘅 EID 咧，可以令到你咧
更加有保障，可以分享的資料咧，但係唔會增加你個泄露嗰個私隱嘅風險。咁啊，呢啲科技當然咧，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咧，都係咁樣發生。但係我相信咧，最主要大家要維持一個好嘅高尚嘅道德標準，同埋一個好嘅公開嘅誠懇嘅即係協助方式咧，這個私隱一定係受到保障嘅。好，唔該曬局長。好，跟住台下已經有一位青年朋友啦，兩位，仲有冇第三位？好，都係前面嘅。嗱，我哋今次我見到你嘅，但我哋俾咗前排嘅青年朋友先。Rex 啊，局長好啊，咁我叫阿 Rex 啦，咁都係一位青年創業家嚟嘅。咁其實咧想了解頭先跟進下大灣區，因為我自己喺內地咧就比較多啲咧9+2嘅城市。咁其實咧想了解一樣嘢就係未來究竟作為一個政策局啦、創科，咁其實想鼓勵多啲年輕人去探索一下關於創業或者創新嘅嘢啦。咁其實喺內地咁多嘅蓬勃嘅機遇入邊，9+2嘅城市，其實未來呢2至3年作為政策局會有啲乜嘢具體嘅措施？或者政策會去協助我們，例如說會不會設一些可能衛星站呢？因為我暫時我聽到可能政策局作為創科或者是內地政策事務都好像對於這個範疇的著墨比較少的，想聽一聽你的意見。好，我們聽埋另外兩位朋友。好，楊局長你好，我是香港青年創業家總商會的 Vincent。咁知道今年2018年咧，機電工程署咧就喺署裏邊成立嗰個新嘅部門咧，係主動咧積極係將一啲香港嘅初創企業嘅一啲 product 咧，就應用喺政府方面嘅。咁都想了解下就係話創科局作為成個政府嘅一個政策局，係推動呢一個嘅創新科技啦，會唔會積極主動 take 個 lead 咧？由你哋去做一個嘅主動咧，係推動政府各個部門咧都可以去做一啲利用到香港嘅一啲本土初創企業嘅一啲科技啦，係做一啲智慧政府嘅一啲嘅方案咧，咁呢個都可以直接幫助到我哋嘅一啲青年創業家，睇下佢哋嘅服務可唔可以俾政府採納到咁樣嘅。Okay, smart government， 好啊，好，最後。你好，我是 Celia， 都是來自香港青年創業家總商會的。我自己都是一個從事創科平台的人，想問一下最重要的兩個點，一就是在 IT 業務層面上，有些非創科科研人員其實他們是很缺乏一些政府的資源資助，例如一些培訓或者一些的課程的，想看看其實在政策策略這一方面未來會不會有一些東西可以配合到，特別除了這兩分鐘，第二樣就是 Women in Tech， 因為現在女性的只有我和 Carrie 兩個在這裡。第二呢就是其實在商會層面呢，我覺得希望呢政府在政策和技術上面呢可以有一些真的跨我們不同的商會啦，因為我們都試過申請不分但是失敗的，原因就是Writing Board 不知道創業怎樣去 define，所以希望咧嚟緊可以咧去同我哋唔同嘅商會甚至係青協咧一齊成立一啲聯盟啦，去幫到一啲創科可以出海又好啦，翻內地又好啦，或者真係做到生意嘅。唔該曬。好啊，必須要補充一點咧，我哋現場坐咗好多未來嘅女性創業家喺度㗎，唔係淨係得兩位。好，請局長就住三條問題。我係好支持女性創業家 ，OK， 所以唔使擔心呢樣嘢。是大灣區呢，我想講下呢，大家應當記得呢，幾個月前呢，習主席親自批示，就是香港可以成為一個大灣區的國際創科中心。嗱，這個是非常非常難得到，即係成就啲嘢，因為令到國家領導人話，香港有料到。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大灣區的政策一直陸續推出來，這方面大家其實等下，因為這些政策慢慢出來，你可以看到香港這個是國際創科中心的地位是浮現出來的。 OK， 所以你現在說你很擔心什麼，其實現在這些我覺得你不需要擔心。 OK，遲些譬如說我最近跟深圳市 開會關於那個河套的嗰、那個發展，咁啊深圳市都好主動提出好多新嘅政策，咁啊令到咧可以咧係幫到香港即係嗰個國際創科中心嘅地位。咁啊其中有一樣嘢大家都應當最近都聽到消息，即係原來國家嘅科創嗰個資金咧可以過河啦，以前係過唔到河嘅，咁啊呢樣嘢可以過河。咁啊呢樣嘢咧係雖然啱啱發生咧，但係我相信咧呢樣嘢一路發展出嚟咧，
我覺得自己本人咧可以過得河嘅資金係應當係一億聲，唔係幾千萬幾千萬嘅。OK， 咁啊呢啲咧希望大家耐性啲，因為呢個成個大灣區嘅發展咧一路一路慢慢慢慢去展開。第二樣嘢咧至於啱啱你呢位問嗰個本土嘅科創科，咁啊大家都可能咧聽到，但呢樣嘢我哋應當做多啲宣傳，即係話。特區政府已經決定了我們將會改善我們的採購政策，而明年四月我們將會採納一個新的採購政策，是注重創科的，特別是本地創科，okay？ 還有不會將它將是價錢放在 最高的那個考慮，這件事我很都很樂意跟你說，創科局呢已經係唔係去到等到九年四月已經開始用呢、這個這個採購方式啦。OK， 採購政策。所以我希望咧呢樣嘢咧，你亦都咧慢慢睇咧，會我諗去相信去改良個本地嗰個創科嘅氛圍嘅。好啦，至於嗰、那個非創科嘅培訓咧，呢樣嘢係需要考慮清，因為點解咧？因為科技本身啊變得好快。OK， 同埋咧有好多。所謂譬如話大數據啦，或者 AI 啊，啲人工智能啲嘢，依家嚟講，依家個學校大學啦，先慢慢慢慢開始有呢啲課程。所以你諗下，如果呢啲創科係咁樣，個非創科點樣嚟咧？不過咧唔使擔心，我哋咧係而家政府咧出咗一個叫做培訓嗰啲基金，即係唔係基金，即係我哋係可以幫助嗰啲企業咧。培訓佢而家在職嘅嗰啲職員 ，OK， 希望咧，如果佢肯出錢咧，政府都係同佢共同投資，去培訓嗰、那個在職嘅啲員工。咁啊，呢個包括到譬如話工業 4.0 啊呢方面啲嘢，因為呢方面啲嘢好多咧係唔一定同科技有關嘅，係一個心態嚟嘅，係點樣用嗰個不同嘅嗰個因素嚟令到你更加生產嗰個效率。更加提高呢樣嘢，我相信咧，我哋希望咧可以有好啲好消息同大家報告咧，即係話呢方面咧發展都會好好嚇。好，唔該曬局長。跟住我哋又去翻網上嘅提問啦。嗱，我依然都係覺得女性創科有希望嘅，因為兩條問題似乎都係嚟自女性嘅網民嘅。阿 Bell 咧佢就問啦，嗱，而家內地同埋海外咧有唔少嘅市民咧，其實佢哋好自豪同埋好習慣咧出街。不用帶銀包，不用帶現金，帶電子銀包就得了。你覺得香港即係點樣可以叫做嚇追翻落後咧？呢個係阿 Bell 問嘅問題。小雅咧就另外話啦，其實而家喺開放數據咧，似乎咧即係對政府啊，即係呢方面啊，都有一啲聲音話係做得仲未夠嚇，有一啲嘅批評同埋不足。局長，你又點睇而家政府開放數據嘅進度咧？嚟緊有冇啲乜嘢係會積極去到推動 open data 嚇？請局長回應。好，首先咧，我想同大家講下，唔遞錢咧，其實香港人都唔遞錢嘅，帶信用卡嘅嚇。其實信用卡都係一個唔使遞錢可以做好多嘢，仲有一個好處即係話你係使用你嘅信用啊。唔係你自己嘅錢，咁啊呢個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銀行如果信你多啲，你可以使多啲，同埋你可以同時建立自己嘅信用。OK， 咁啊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唔一定係落後。香港最好嘅地方即係俾你選擇。而家咧香港嚟講電子錢包咧，我哋係俾你13種選擇。OK。加上銀行，三間銀行都推出嚟。你咁啦 ，Alipay、WeChat Pay、Samsung Pay、Apple Pay， 香港全部可以用，你選冇問題。OK， 咁我哋令到市民有選擇之下咧，消費者有選擇之下咧，我哋令到市場咧可以競爭就有。呢樣嘢可能去到最尾得兩三間值，但係我哋令到你有選擇。呢個唔係其他地方一定有嘅。加上你個信用卡。咁啊，呢啲大家唔使諗，呢個信用卡，我諗個個如果你揾到工之後，個個都有一兩張信用卡嘅嚇。咁啊，呢樣嘢我想同大家，其實呢個唔係落後，但係我哋一定要咧，要保持一個開放同埋一個公平嘅態度，即係令到咧我哋永遠有一個選擇。OK， 呢個好緊要，我認為呢個係創科方面好緊要。但係你限咗一兩個選擇咧。好難創嘅，但係你如果多選擇咧，你創科嘅嗰個力量咧更加多啲。
啱啱第二樣嘢咧，即係話開放數據。嗱呢樣嘢咧，我承認咧，永遠咧，我哋點開放都好，都係唔夠嘅，都可以有空間可以改善嘅。咁啊，政府目前咧係開放咗超過3000個嗰個我哋叫做 data set，OK？咁啊，啲人都話唔夠嚇，但係大家都明白咧，我哋要平衡私隱啊同開放數據呢個兩方面啲嘢啊。我啱啱講咗，因為香港咧，我哋對私隱嘅要求係好高嘅啊，所以我哋必須要考慮呢樣嘢。因為就算你認為你俾嘅數據係已經隱蔽咗嗰個個人身份。但如果你用大數據的技術可能你去估到邊個嘅嚇，呢樣嘢都係我哋都考慮之嘅。至於呢樣嘢咧，我都好高興同大家講，有特首領導嘅嗰個小組咧，我哋叫創新科技嗰個督導小組咧，委員會咧，咁樣已經決定咗咧，我哋係今年年底所有嘅政府部門同埋局咧，都去公布佢來年嘅數據開放嗰個政策，咁我哋可以希望可以咁樣做到咧，每一年都有咁樣做，咁啊可以令到嗰個部門咧，佢不停嘅向前睇，開放數據，嚇，咁啊我希望呢樣嘢咧可以幫到公眾，可以幫到市民。好，唔該曬局長。好，咁啊頭先除咗後面嘅同學，側邊嘅同學舉高手好嘛？有提問嘅話 ，OK。我好似係話俾後邊嗰位先嘅，不過中間嗰位男同學啦，跟住呢度係咪有位同學啊？呢度可唔可以舉一個女嘅同學仔？係啦，後屘就綠色衫位女同學。先呢位同學先，企起身介紹自己好嗎？你好，我係嚟自聖保羅孫嘅 Matthew。係。咁咧，其實近排見到政府都好大力咁推動呢個粵港澳大灣區啦。咁而我同我嘅一班同學咧都有響創科呢方面發展嘅念頭嘅。係。咁我想問一下局長如果在香港發展創業，會比在粵港澳大灣區的其他地方會有什麼獨特的優勢呢？還是我會在其他例如內地去發展創科會更加有優勢呢？謝謝。好，我有興趣了解 Matthew， 你作為中學生有什麼創科的念頭啊？已經例如我會平時上網找一些創科的資料啦，例如在 Kickstarter 這些網站上面找一下啦。然後自己平時我有寫下程式咁啦。哦 ，OK。係咯。好。唔該曬 Matthew。OK。好，後邊嗰位女同學，跟住最後翻翻嚟前面嘅男同學。你好，我係獅子會中學嘅黃翠婷同學。我想問楊局長，香港依家推緊智慧城市嘅工程啦，依家香港處於世界嘅邊一個先進城市的位置，是你覺得是領先還是落後的？ OK， 香港究竟在 Smart City 的發展是領先還是落後，處於一個世界的什麼的水平？ OK， 局長你好，我就是來自培橋孫的 Anthony， 我就想問一問，因為我們香港經常都很容易就會跟新加坡做比較，可能我們現在都看到其實新加坡在以前到現在他們的落實那個創科咧，都係個實踐咧，嗰個計劃咧都係好完善嘅，即係例如可能佢哋又有醫療啊、教育啊、交通方面咧，都有一個好完善嘅規劃啦。咁希望咁樣咧就可以配合到一個更好嘅，即係更好咁樣發展城市智慧城市啦。咁我哋而家本屆政府啦，都已經投放咗都已經有780億啦，話過係會投資喺呢一個創科嗰度啦。咁我想問一問，即係除咗會投資之外啦，即係會唔會話？在哪一個方面你們都想會去發展，這樣就可以有利香港都可以成為一個智慧城市呢？謝謝。好，謝謝。好，三條的問題。我答一答。首先呢，其實呢，當你比較香港和大灣區呢，如果大灣區城市啊，你比較，譬如說你簡型的城市呢，過有千秋的。香港的優勢是什麼呢？第一，我們是一個很自由的市場。我哋係同國際有接軌嘅市場，同埋咧我哋係一個非常國際化嘅市場。OK， 即係舉個例，譬如話我哋嘅資金，你今朝攞10億元入嚟，晏晝攞走佢冇問題嘅。OK， 係，我哋嘅銀行個系統係世界級嘅。我啱啱講咗誠信呢兩個字，如果你唔國際化冇誠信咧，香港唔會咁成功嘅。咁啊，我覺得咧呢樣嘢係香港優勢。香港亦都唔係冇劣勢嘅，劣勢嘅問題即係我哋本身嘅市場，香港本土嘅市場係好細。
而大灣區係大好多。香港740万人，大灣區接近7000万人，嚇呢個分別大家都睇到。OK， 嗰、那個所以呢樣嘢咧，你要睇下點睇。我覺得咧，唔需要好執著咧比較邊個好邊個差，而係了解到咧各有千秋個重點。無論你比較乜嘢，都係各有千秋。咁你希望咧，你睇清楚呢樣嘢，你利用啲優點補翻啲劣勢咧，我相信咧呢個係成功關鍵其中一種，其中一個關鍵嚟嘅。第一樣嘢，你話香港喺 smart city 係領先或者落後，嗱呢樣嘢咧其實如果你以某啲科技嚟睇咧，可能咧我哋香港似乎咧冇咁快，即係舉個例。很多人說新加坡自動駕駛什麼什麼，但是我覺得呢最重要的東西是市民怎樣受益，這件事是最重要的。很多人叫這件事叫 KPI， 其實我不想用 KPI 這個字，其實對市民的受益很重要。而香港是否真是一個智慧城市呢？我給大家幾個數字做參考一下、OK? 未來三年香港的海底光纜嗰啲傳輸量啊，將會增加三倍。啊，呢個咧係將令到香港係光纖傳輸啊嗰個量啊容量係差唔多全亞洲差唔多最高之一。而且咧，我仲可以同你講，其中一部分流量咧係經香港流到新加坡嘅。啊，咁我而家講邊個人敢信香港咧 ？Google、Facebook 呢啲信就佢啊拉啲光纖係佢哋俾錢嘅。幾十億美金一條嘅 ，OK？ 咁啊呢樣嘢咧，你話如果香港冇嗰啲智慧城市嘅條件咧，點解呢啲大公司會將幾十億嘅光纖咧拉到香港嚟？諗諗佢 ，OK？ 咁啊，因為數據係將嚟嘛，大家都知道數據好緊要 ，OK？ 當然我哋唔係因為呢個有光纖嘅用量覺得自豪，我哋一定要大家努力。我啱啱講咗啦，智慧城市咧。不可以單靠政府，大家一齊努力，因為呢個智慧呢樣嘢，除咗政府有智慧咧，個市民都要幫助先得，咁啊呢方面咧，我希望咧大家咧一齊同政府合作。咁啊，我哋亦都有好多方面嘅協助，而家睇到好受鼓舞咧，即係話包括咗唔同嘅嗰個社企啊，或者唔同嗰個私人企業咧，都而家都投入嗰個智慧城市。嗰、那個發展方面，咁啊呢方面我希望大家可以做得更加好。最主要唔好俾嗰啲科技咧蒙蔽咗，因為科技咧點都會變嘅。今日個科技，聽日會俾第二個科技取代。但係最主要你話睇到市民點樣受益，呢樣嘢最緊要。唔係因為我有一個自動駕駛，以為市民點樣受益。啱啱有位同學講我哋投咗780亿，那個數字係。超過1000亿啊！即係話俾你知，加咗今年嘅280亿咧，我哋已經超過1000亿。當然，錢係其中嘅因素，錢係其中嘅因素。最主要咧，我哋嘅配套，我啱啱用咗一個字叫做生態環境。嗱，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呢樣嘢好難形容嘅。呢樣嘢包括咗好多種，包括咗風投基金，包括咗你哋好多嗰啲努力緊嘅初創企業家。嚇，呢個。最重要這個呢我們要贏一定要靠整個生態環境，不是說靠某些數字超越個人，不是這樣。我覺得大家要注意到生態環境是最重要的。如果我們有一個 好的生態環境，靠大家一起努力呢，香港呢更加有希望，更加有好的將來。好，謝謝局長。好，那我跟著又代網上的青年朋友先提問一條問題先。阿智咧，佢就睇到咧，其實而家 AI 啊，即係人工智能咧，就越嚟越嗰個使用就普及。亦都有一啲嘅報道或者係報告就會講啦，嚟緊可能有一啲而家嘅工種喺將來5年、10年咧就會被取代嚇。面對呢啲嘅情況，局長你覺得年青人應該點樣去到居安思危咧？係咪要學翻一啲新嘅嘢，定係諗住一啲新嘅工作去發展咧？局長有啲咩好嘅提議？好啊，其實 AI 呢樣嘢大家唔使驚嘅。我覺得如果我覺得 AI 去代替人類咧，呢個少少杞人憂天。隨著科技嘅進步咧，不同嘅年代
由不同的工作出現。年輕人最主要是透過不斷的學習去轉型，這件事很重要。你的轉型的能力越強，你不用怕什麼 AI、BI、CI 都沒有問題的。Okay？ 我想講講有幾個數字跟大家講講。第一，根據世界經濟論壇發布的2018未來就業的報告，他們說自動化的技術和智能科技的發展將會取代7500萬的工作，好驚啊，好驚啊！不過佢講咗咧，佢話隨住公司嘅重新規劃機械同人類嘅分工，另外有1.33億份新嘅工作將會產生，亦都係話去到2022年嘅時候咧，嗰個淨嘅增值個新嘅工作崗位咧係多達5800萬。大家要咁樣諗，呢啲係更加高增值、更加好、更加適合你嘅年輕人咧想做嘅工作嚟嘅，係咪？咁我再舉一個例俾大家知，1840年呢個好耐啦，嚇幾百年前，美國咧呢個好先進嘅國家係咪？需要佢70%嘅人口嚇先去喂飽佢全美國啲人口。即係大家都要種啊，要種嘢啊，做生產啲食品咧，先可以維飽足美國人口。呢、這個70%咧，去到1900年咧跌到40%，跟住一路工業革命咧，這個數字跌到10%。今時今日咧，美國淨係需要2% 嘅人口維飽佢全美國。咁啊，呢個咩概念咧？佢釋放咗，如果比較七成嚟講咧。68% 的人力資源咧，做更加高增值的嘢，所以美國咧今時今日係領先科技。OK， 所以呢個概念咧，我希望大家可以翻去諗諗啊，嚇呢個好緊要。好啊，好啊，好。Daniel 係咪有啲嘢想追問？係局長，咁頭先就聽見你話關於一啲未來嘅人才裏邊可能工種嘅改變，咁其實我之前都試過去愛沙尼亞啦。同埋新加坡咧考察當地啲創科嘅環境，咁當中新加坡裏邊我見到一個特別嘅嘢就話，佢哋成立咗個未來經濟委員會，咁就睇究竟未來嘅經濟需要啲咩人才咧，而當中咧有一個計劃咧就係嗰個 Skill Future， 佢就係令到我哋好似而家我哋嘅可持續進修基金咁樣再將佢擴大咗，去令到一啲唔同嘅人民咧都可以就我哋未來需要一啲嘅 skills 嚟到去做一啲嘅培訓。咁我想睇下香港政府呢方面嚟講，我哋係一個培訓未來嘅人才，咁特別可能有啲我哋20幾歲年青人，咁我哋未接受過 STEM 嘅教育啦。咁喺呢方面，我哋可以點樣去培訓到我哋自己迎接呢個未來嘅挑戰？政府喺呢方面有啲咩措施咧？嚇，多謝你嘅問題啊。其實你講嘅未來經濟乜都好啦，其實最主要你係點樣培訓啲人才。咁啊，人才咧，人力資源方面咧，我都啱啱講咗，即係話你隨住個科技嗰個演變咧，你啲人要轉變。咁啊，所以第一樣嘢你要訓練啲人咧，係可以轉變啊呢個能力。咁啊，你要識轉變咧，即係變咗你係某方面嘅知識咧，一定要充足。嚇，我哋啱啱提過 STEM。STEM 係好緊要嘅，因為佢可以幫你幫助你嘅解難嘅能力同埋邏輯嘅思維。OK 呢樣嘢其中，但唔係代表 STEM 係 everything 啊，即係我係咁講啊。有啲嘢話創意思維 ，OK 嚇 design thinking 呢啲都好緊要。其實年輕人而家今時今日最緊要，即係點樣可以挑戰你嗰個跨學科嘅思考能力。OK。因為你都唔知將來邊樣嘢興，但係如果你識得跨咧，將來如果就算嗰嘢係新嘅，你都跨到過去嚇。呢樣嘢好緊要 ，OK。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咧係做呢樣嘢。而依家嚟講咧，如果全世界嚟講咧，呢、這個轉換能力最強嘅兩個地區咧，我可以同大家分享。第一個我自己個人睇到係捷谷，佢一波又一波嘅嗰個創新。大家都看到了，第二個是以色列 ，OK， 咁啊，佢都係一波又一波，咁啊一波一波點樣做到咧？即、就、係、是、你嘅人要轉可以轉換得到咯，可以變轉變得到咯，可以升級得到咯，啊呢樣嘢
我相信咧大家都明白。所以呢樣嘢咧係我哋最需要啲嘢。所以而家政府咧，而家係 STEM 方面咧會加強嘅資源。另外一方面咧，我哋無論係課室之內同埋課室之外咧，都擺啲資源，希望去幫助啲年輕人咧，可以係跨學科嚇個、能力咧可以更加進步啲。好，唔該曬局長嚇，跨學科 OK。最後啦，最後台下嘅機會，舉隻手啦。OK， 嗱，我見到嗰邊三位，我俾其中一位中間嗰位啦，好嘛？跟住呢一度有一位後邊嗰位男同學係你啦，擰轉頭嗰位，同埋最後嗰兩位女同學戴眼鏡嗰位，好嘛？好，邊位攞咗麥？呢位先啦，呢位先啦。好，楊局長你好啊，我係翁武健，嚟自保良局同裝計程預科書院嘅。咁我想問一下因為這個施政報告裏面提出了這個的新的 ID 卡啦，咁新的 ID 卡裏面有一個叫RFID 的晶片，咁我想問一下政府有咩嘅輔助措施去用呢張晶片去推行呢個嘅智能城市？另外，施政報告裏面提到嘅智能城市發展啦，咁佢哋裏面提到用一啲嘅高科技去完成一啲嘢啦，咁其實喺施政報告裏邊98.8項裏邊嘅 STEM 發展裏邊咧，提及到呢個嘅五年每年舉辦一次嘅城市創科大挑戰，咁會唔會利用呢個大挑戰去完成呢個嘅智能城市嘅發展咧？OK， 你係咪想 join 呢個智能城市大挑戰先？係嘅。其實我都有玩開一啲嘅創科比賽嘅，咁如果是有興趣的話，我亦都會參加。OK， 好啊，咁啊，留意呢個消息公布啦。嗰邊嗰位同學仔，好嘛？企起身介紹自己，一條問題。大家好，我係周浩，嚟自順德聯誼總會胡兆士中學嘅。我想問局長，其實政府不斷推廣創科啦，咁其實喺教育方面，政府有冇諗過將創科納入中學初中課程或者選修課程入邊，藉此培育人才或者令科創成為香港嘅本地文化呢？OK， 好，科創文化在本地植根。最後那位女同學，你好，楊局長，我是九龍新光中學的陳雅怡。今天的活動一開始有提及過電競啦。楊局長曾經都講過，政府是期望將電子競技項目產業化。但我哋睇翻香港電子競技創辦人鍾培生咧，佢講過話，戰隊咧成本每年咧都會上升3-4倍啦。最差嘅戰隊咧，一年亦都要需要500-600萬。而參考翻全球最大嘅電競商雷蛇咧，佢前年嘅收益就有39,000+元啦。但是仍然是入不敷支的，那我想問局長，如果要在香港發展電競，如何確保香港是有足夠的資源去發展，以及如何有什麼措施去避免入不敷支的狀況？ OK， 電競發展。Okay， 好，我分開來答一個。首先呢，我跟這位同學說 RFID 呢是一個非常舊的科技，超過幾十年了。咁樣你而家身份證卡咧有個 RFID， 其實 RFID 嘅問題，佢經過個RF 嘅 radio field 可以產生啲電流，咁啊個電流可以將入邊嘅晶片嘅資料發射出嚟，就咁簡單。其實呢個係一個科技一種 ，OK。除咗呢個之外咧，大家都傾過咩 QR code 啊、個 NFC 啊嗰啲，都係啲類似嘅科技。呢啲只不過係啲工具嚟嘅，真正嘅智能城市咧個發展咧。工具是其中一樣嘢，最主要咧，你個數據，你點樣利用個數據？嚇，個數據好緊要喎，好多人將啲數據當神一樣，但係其實唔係喎。數據咧呢樣嘢咧，你要好小心分析佢先明白佢咩意思啊！嚇，事前事後嗰啲咩嘢？但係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唔係一個重點嚟嘅 ？OK， 啊，譬如話你而家講智能身份證，我哋而家準備係2020年咧，我哋做一個叫做 EID。嗱 ，EID 同 RFID 係唔同嘅嘢。EID 咧係將你嗰個身份證咧，你嘅身份咧變咗一個256 bit 嘅嗰個加密嗰個數字嚟嘅。咁啊，就算你睇到你都唔知係你嘅。咁啊，將嗰啲嘢同埋你嗰、那個生物認證啲嘢，譬如你的指紋啦、你啲聲音啦、你哋個面部面部嗰啲識別啊嗰啲嘢咧連埋一齊，咁啊呢樣嘢佢更加利用到咧，更加令到你更加方便嘅係將你個人嘅數據更加安全嘅咁啊傳嚟傳去嚇。
呢樣嘢係智慧城市最重要的一個部分。所以你講個 RFID 指標係個全部個 media， 但係 EID 咧係真正係一個係個 building block 嚟嘅。OK， 所以我想同你搞清楚呢樣嘢。至於你講個城市創科大挑戰咧，你講得啱。我哋咧係希望咧將啲民生嘅議題攞出嚟，交俾市民，大家歡迎大家一齊創，將呢啲嘢創出嚟，一齊解決呢個問題。咁我哋鼓勵佢咩？俾啲獎金，這個獎金唔係小獎金嚟嘅 ，OK？ 希望多啲獎金，咁令到咧大家可以有呢個興趣咧，喺呢個鼓勵之下咧，一齊解決香港比較重要嘅民生問題。咁啊，我哋叫做呢個方式係一種凝聚嘅方式。當然有少少獎勵咧，但係係個凝聚方式。大家都聽過咧，好多外國地方咧都用個叫做 Grand Challenge 啊 ，Hackathon 呢啲嘢咧，其實都係類似咁一啲嘢嚟嘅。OK， 咁啊，歡迎你參加。OK， 因為呢個唔一定係大學生先做到嘅。有時好多創科嘅解決方案咧，好簡單嘅。中學生、小學生都可以做到，我睇過好多噶。至於你啱可唔啱啱講，可唔可以將創科納入文化咧？呢、這個就係我想做啲嘢。但係咧，係咪入納入加將佢加入個學校嘅課程咧？我覺得唔一定，因為學生咧，我啱啱講咗，你學習咧，除咗喺學校學習之外咧，你課室以外都學習。Okay? 所以但係呢個文化嘅形成咧，一定要大家有一個共識。而呢個共識嘅形成咧，即係大家覺得咧，我哋有一個共同嘅目標、共同嘅希望、共同嘅遠景。但我知道而家香港人有不同嘅意見，但係我哋一定要諗辦法點樣凝聚上嚟。Okay? 好似你而家話電競，而家打翻電競嗰條水。電競呢樣嘢咧，點解創科局要？推呢樣嘢，第一呢樣嘢好適合年輕人，因為佢所涵蓋嗰啲科技咧多到兩都不勝數，就是、VR、AR、MR 好多大數據乜都有嘅 ，AI 乜都有嘅。OK， 呢個產業咧係一種凝聚力。OK， 咁啊，你話某啲某公司啊，鍾先生個公司話賺唔到錢。係，而家香港嚟講咧，我哋嘅市場比較限制住。但係我相信咧，如果我哋將呢個產業發展得好咧，這個將來咧係有嘅，而且香港有呢個能力。你睇下，我淨唔係淨嗰種打機啲人啊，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其實香港咧依家嚟講咧，首先我哋需要一個國際規格嘅嗰個 venue， 一個場地。加上咧，我哋係唔同嘅持份者咧，幫助推呢樣嘢。依家咧，大家都知道 Hong Kong U Space 咧，都出啲 program 可以 train 啲人做 e-sports， 唔同嘅學位啊，即係咁樣。咁啊，呢啲咧都係好事嚟嘅，因為你係培養一個生態系統，你係先可以將呢個產業提升上嚟。咁啊，我哋咧創科局咧係迎難而上。大家千祈唔好話，哎呀，今日賺唔到錢。其實好多初創企業嘅嗰個初創企業家咧喺呢度，我知道有幾個。你哋初初咧都係冒咗好大嘅風險，係咪？但係知道，但係咧有啲人會成功過，而且成功出嚟不得了嘅。咁我希望你哋再接再厲，我冇咁易放棄。好。最後咧，請台上四位咧幫我哋今日嚇講創科呢個主題咧做一啲嘅總結啊！局長就壓軸，請台上三位青年朋友咧都講幾句好嗎 ？Kevin， 好咁啊！頭先啊，聽咗局長嘅分享啦，亦都聽咗台下咁多嘅年青朋友咧，其實我係睇到個希望嘅，因為我見到咧好多年青嘅朋友，包括佢哋啊讀緊書嘅中學生，佢哋話已經投身緊呢個創科嘅行列。嗰下我聽到真係有啲愕然嘅，直情係。亦定有 Kickstarter， 亦都同我講寫緊 program， 我諗啊局長都有咁嘅感受。因為我即係頭先阿局長不斷有強調嘅咩，我哋有個生態系統，亦都有嗰種文化嘅形成。即係喺我哋自己創業嘅角度嚟講啦，我覺得呢個文化要喺兩方面形成啦。第一喺我哋個人才，個人才講緊係咩？無論你就業又好，創業又好，
即係好似直谷咁樣。佢嗰個 IT 佢嗰個氛圍，佢嗰個創投文化唔係一朝一夕形成嘅，係經過好多嘢嘅浸淫嘅。咁我希望喺局長嘅帶領啦，特區政府嘅帶領咧，我哋喺呢個人才就業又好，創業又好，喺呢個創科方面嘅文化盡快形成。咁第二就係喺個使用方面啦，因為我哋就算有人才、有人就業、有人創業又好，冇人應用，其實都係徒然嘅。即係我就自己睇，即係好似國內點解佢哋嗰個所謂嘅創科或者科技嘅應用咁普及咧？因為就係大眾市民喺日常生活，包括呢個無電子錢包、電子錢包方面，佢哋係應用得好廣泛，所以令到有個商機，有商機就自然有人湧入去，即係一個係一個系統嚟嘅。咁所以第二個文化就喺民間方面形成，咁呢個亦都希望局長可以即係為我哋嚇加把勁，多花點功夫。好，唔該曬 ，Daniel。都多謝局長的分享啦。咁其實都聽到剛才台上台下咧都講好多話，我哋點樣去走出香港，無論咧大灣區定係一個區域性嗰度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嘅。咁有少少嘅諗法咧，就係頭先都講到話，我哋去局長一句説話好認同嘅，就話誠信咧香港最大一個本錢。咁而當中我哋有啲唔同嘅創業嘅文化、創科嘅文化，當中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未必一定。去看我們台上一些成功的案例，反而我們怎樣去面對一些不同的挫折，面對一些不同的困難，在這方面都很重要的，也都很希望我們接下來的生態系統越來越完善，也都是更加去容納到一些不同類型的 style， 不同類型的一些文化在這個生態裡面是存在的。好 ，Carrie。今天很開心跟局長和咁多位學生青年去交流啦。咁其實我好認同局長所講嘅，同埋頭先去分享啦。其實我哋成個創科嗰個嘅成功咧，係唔單止係單單金錢，我哋仲要 smart money 之外咧，仲要成個人才啊，各方面嘅配套啊，去生態環境先至可以令到我哋去即係一間企業先至可以成功嘅。咁特別其實中小企係特別困難嘅。咁即係希望我哋透過，因為我哋而家其實even 請人都有啲困難，同埋可能年青人我哋未必有一個技能可以去應用到我哋而家科技事業裏邊嘅。咁希望我哋可以從底層開始，慢慢陪嗰啲年青嘅學生啊，去多啲嘅唔同嘅比賽，去氛圍，可以令到成個個氣氛可以去加強熾烈，同埋加強我哋即係唔同嘅市場應用方面咧，可以令到我哋所有 startup 嗰啲嘅資源可以真係凝聚到嚟，可以追得到直谷同埋以色列。好，多謝局長。好，最後請局長總結。好。首先咧，多謝大家啊！咁有耐性嘅，聽我講咗差唔多咁長嘅時間。我想同大家分享幾句嘢。第一，創科創業咧係一個過程嚟嘅，有成功，但係有好多機會失敗。但係咧，我想同大家講，失敗咧並不可怕，可怕係我哋咧因為失敗失去信心 ，OK， 不再嘗試。咁啊咧，永遠咧，我哋唔會成功噶。好多個創業家，好似 Bill Gates、馬雲咧，第一次創業嘅時候都經歷過失敗。我哋個香港嘅獨角獸 Sunshine 咧個人面識別技術，即係 Visual Recognition 啊，係多年嘅研發之中咧，經歷過無數次嘅失敗。咁啊，失敗係咩咧？只係等於今日尚未成功。但係他日咧有機會好成功嚇，所以我哋一定要大家一齊努力嚇，發揮香港人的阿 Q 精神，發揮到我哋將來嘅新文化 high tech 撈嘢嚇，多謝大家。好，唔該曬局長。好，好。我覺得更加值得大家俾掌聲咧。頭先唔單止係局長一個人講咗一個鐘嘅，喺台上、台下同埋網上。青年人二十幾條嘅問題或者建議，代表住咧唔單止有 smart government， 亦都有 smart citizen。將來咧香港咧喺智慧城市嘅發展咧係會有希望。咁希望我哋施政安拉完咗之後咧，喺其他嘅場合、其他嘅召集創科嘅點子嘅場合裏面咧，都見到局長，都見到我哋在場嘅青年朋友，好嘛？再一次俾啲掌聲大家。好，多謝。